嗨，我維維，母親節就嚟到啦，點可以冇咗康乃馨呢？綁個蝴蝶結，綁埋張心意卡上去，將朵花紮咗佢，噔噔，原來係一支筆嚟噶。今次可以好老實咁同媽咪講，黏土係好實用噶。做咗發片，希望大家有足夠嘅時間整啦。你要去文具店揾一支最幼嘅筆，將個筆蓋拆咗佢。撈我最想要嘅綠色出嚟，加啲黃，加啲藍，再加啲白。唔想支款太粗嘅話，個皮就要壓到超薄。薄薄地搽一層白膠漿，將支筆包喺入邊，多餘嘅黏土就剪走佢啦。有啲唔平滑添，盡力啦。撈淡淡地嘅蝦肉色做花瓣，將啲細粒粒碌成長嘅薄片，用七本針喺頂部壓直紋。放喺台面其實更加好操作。哎呀，我都係好好咁樣示範俾你哋睇啦。將花瓣捲成波浪，隨意咁將花瓣貼埋一齊。頂部嘅輪廓要係平中大彎嘅，但係現階段就唔好咁彎啦。外圍嘅花瓣就唔使咁長嘅，捲成大波浪。嗱，而家個頂就越嚟越彎啦。將個筆蓋都收埋落個黏土嗰度，呢個部分一定要搽膠水，如果唔係，你會掹咗個黏土出嚟，但係個筆蓋仲係喺上面，捏成一個花托嘅形狀。將剪短咗嘅花瓣打橫貼喺最外圍，用呢一隻玫紅色畫花瓣邊，筆蓋嘅開口要小心處理，喺啲黏土未乾透之前都唔好用力紮佢住。呢一邊就由淺黃色
上邊就由深綠色。支菌都俾多啲顏色變化佢啦。將花托嘅葉仔黐上去。呢度呢，我加咗啲小細節，有啲複雜嘅，大家可以省略佢。總之你可以將個蓋掹出嚟，已經係大成功㗎喇。搽保護漆可以防水，如果你喺用嘅時候整污糟咗，都好容易抹得甩。Message card 呢就畫個框框。Thank you card 就係一塊葉。剪出嚟打個窿，係冇練過嘅字啊！用新買嘅衫標籤上面嘅繩用得唔好嘥啊！每次打開個蓋都有啲驚驚地。今個星期唔知仲有冇時間拍多條片呢？鍾意嘅話就畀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